網友好，華記啊，今日就8月21號啦，咁香港時間就8月20號嘅11點幾，日本就12點幾就21號。咁而家我就喺公司啦，咁今日處理咗好多文字，拍埋條片我收工走噶啦。今日咧就回應下咧，就有一單好大單啦，就係林卓廷啦，就協助一個醉酒嘅62歲阿伯啦，咁就喺運送去北區醫院嘅時候咧，有2名警員打佢啦，咁林卓廷諗住發達啦，又捉到你啲警察黑警啦，咁諗住2個警察又入咗3萬幾嘅警察數。其實呢單嘢同逃犯條例無關嘅，即係有個醉酒鬧事嘅人，跟住俾人拉咗，跟住又俾警察打，咁佢可能出啲好侮辱嘅言語搞警察啦，警察忍唔住就搞佢啦，咁可能就係咁啦，因為啲醉翁嚟噶嘛，佢又陪住2個黑布蒙頭嘅苦主咁嘅物體就出席，當然啦，我要譴責呢2個差人嘅，你打人你克制，我知道呢排差人真係好辛苦，但係你唔好將你嘅情緒擺喺嗰個醉酒佬嗰度，因為應該擺喺個林卓廷嗰度咧，就睇下有冇證據咧，就即係阿林卓廷犯法。因為咧一諗起林卓廷咧，就諗起佢係喺呢個釘書機事件阿林子健咧就列咗一啲故事嚟喺度入警察數，又話忽然之間有人捉咗佢。去沙灘嗰度，西貢嗰度，原來之後就全部係講大話咁樣，咁所以林卓廷就俾我聯想到呢樣嘢啦。咁所以其實今日呢單嘢咧，都係警察唔啱噶啦。咁而家整杯綠茶雪糕先喺日本嚇。好啦，咁咧就有好多網友咧就因為我今日就睇咗好多黃絲嗰啲嘢啦，即係佢哋點解會咁諗啊成，同埋啲黃絲好多時咧就同我講，喂華記，你敢唔敢講呢單嘢？敢唔敢講？我而家找晒數俾你，一次過講晒。首先我要今日多謝咧，我涉谷雖然俾人連咗連儂牆，但係我今日咧居然有個驚喜，尋日有個日本大概30歲嘅女人咧，佢咧就寫咗個心意卡俾我哋支持華記喎。佢係日本人嚟嘅，拖住個仔。佢話咧佢有個香港朋友，佢講咗香港嗰單事俾我，咁佢相信我講嘅嘢，咁佢就寫咗呢張心意卡俾我。咁佢就話咧好，即係感謝啦，我把身上講出嚟啦。咁好多謝呢位日本人啦。咁好啦，言歸正傳啦。咁咧就林卓廷嗰單嘢咧，就其實佢就放到好大嘅咁一個醉酒事件，警察執咗佢幾錘，咁警察係唔啱，咁警察會受紀律處分，亦都捉咗人㗎啦。喺差人嗰度咧已經捉咗2個㗎啦。講完，跟住就講咧，啱今朝先讚你班友，而家又有8日行程，日日搞，聽日7點半不合作運動，又搞人哋個月台。哇！真係大鑊啊！又搞主要係荔景、九龍塘、炮台山，聽日返工嘅人士小心。22號搞中學生集會，愛丁堡廣場23，好多啊！咁咧又係搞震嚇。好啦，跟住就講，你以為我唔敢講嘅嘢啦，咁而家就講啦。你一連串嘅，你成日嗌喂華記你講啦。好，我今日咧12點幾我都要講埋佢，我先收工。第一單。就係咧721元朗事件，華記有咩講？係咪唔夠膽講？咩唔夠膽講啊？我所知嘅我講晒俾你聽。721呢個事件咧，就係喺之前咧有一個反對派嘅政治領袖，嗰個叫黃之鋒。咁佢一次踩場，我諗住搞元朗咧，就俾一班元朗嘅原居民咧，就又趕佢啊，又揾水淋佢啊，咁樣咧，又嚇佢啊，咁咧。即係佢哋可能傷人39或者傷人40啦，咁嚇到黃之鋒膽都得爆埋，咁朱凱廸就匿埋咗喺嗰個管理處嗰度。跟住咧，你知啦，黃之鋒大佬嚟噶嘛，泛民喺政治前輩、政治嗰個僆仔輩嗰度，大佬俾人搞，梗係吹雞覆桌啦咁。好啦，黃之鋒咧就敗走咗之後咧，就吹雞去佔領元朗咯喎。好啦，佔領咗一次元朗之後咧，咁嗰啲圍頭村嗰啲人。元朗18鄉我梗係唔信啦，我俾你搞元朗，跟住就話你夠膽入嚟你行直入嚟打橫走，咁吹晒。跟住咧，當時候有一句説話咧就話，哇喺香港如果邊度係元朗咁啊，真係溫暖喎。有句説話就係我有元朗人就自豪，分分鐘元朗啲樓價都升啊，因為嗰啲人供唔到去元朗啊嘛咁。好啦，咁梗係佢哋唔服啦條氣係嘛？咁跟住林卓廷又吹雞落去話又佔領元朗咁樣。即係嗰日咧，西環暴完動之後，再去搞元朗，幾個火頭嗰日，跟住咧，林卓廷吹雞入去，咁有一班元朗嘅鄉紳咧，就着晒白色衫，
準備晒啲藤條。咁其實嗰日咧喺藤條事件嘅7月20號咧，有個撐警喺金鐘天馬公園，我都有出席。嗰日咧，經濟日報董事石鏡泉咧，佢講咗一句説話就話：呢家啲僆仔要藤條掹豬肉嚟教訓佢。佢真係開口中。其實佢就如果我估計佢應該唔知情，唔敢講啦，係嘛？佢應該又唔知情，不過噏中咗。原來入邊嗰啲元朗人咧已經準備晒啲藤條咧。你7月21號入嚟，你搞元朗咧，我哋就揾藤條炆豬肉嚟教訓你咁。咁首先咧，元朗呢一班人咧都係唔啱嘅，因為你用暴力去解決問題，因為佢哋用防衛隊以暴易暴，佢驚嗰啲黑色勢力嚟打佢啊嘛。咁佢哋以暴易暴。好啦，跟住咧7月21號晚搞完西環之後咧，就林卓廷帶隊就殺入去元朗。咁殺入去元朗嘅時候，哇！原來白衣人士已經係準備晒喺度，跟住嗰日咧。林卓廷就好記得呢條片，就你夠膽咪過嚟打我啊嘛，即係好挑釁。跟住咧又攞啲滅火筒噴啊，又揾水喉肥啊咁。跟住就有個職業特工隊就係白衣人嚟嘅，又話大肚婆又成嘅。點不知依期期都見到佢嘅，護士抗爭又見到佢，原來嗰個專業演員嚟嘅。咁淨係因為呢個大肚婆瞓咗落地嗰下咧，已經係又拗咗牌㗎啦嚇。咁咧原來嗰個專業演員，好啦，衍生到咧。就元朗就啲白衣人咧就揸住藤條衝晒落車廂，係咁打嗰啲黑衣人啦。咁黑衣人唔夠打啊嘛，驚啊嘛，大佬你因為次黑衣人去到邊都係所向無敵噶嘛，去到邊打到邊，邊人敢還拖噶。咁而家元朗入到去元朗啲人出嚟還拖喎，佢就驚啦係嘛。咁咧最慘有一鑊有一單嘢咧就係、當個警車衝鋒車經過嘅時候咧，有班白衣人同班黑衣人，喂，衝鋒車。得幾個人一停車俾人圍，咪好似上次中環幾單嘢咁，幾個鐘頭先出到嚟咯。所以架車停又死，唔停又死，梗係揸走去揾人支援啦。呢單嘢我都講過啦。最慘就係又係一幅相，就影到有兩個防暴警咧，就俾白衣人拍一拍膊頭，同埋阿何君堯又同白衣人揸個手。何君堯俾人揸咗個手之後咧，跟住朱凱廸咧，據聞啊，唔係我講嘅名啊，有嘢官非啊。聽阿何君堯講咧。佢就話朱凱廸好大嫌疑，就揾啲元朗圍頭人，佢哋自己就搏何君堯個墳頭，就係咁樣。因為元朗呢單嘢咧，何君堯都俾人搏墳頭，跟住政府咧就俾人蒙上，有兩個防暴警同個黑衣人影一張相，一張相就全部變黑警啦，就話警黑鄉黑合作，跟住咧又話何君堯咧就嗰個墳頭咧就因為黑社會咧唔找數，就俾黑社會啲人搏。我都講過啦，黑社會好驚神鬼噶嘛，梗係唔係黑社會做啦。咁呢單嘢講咗好多次，唔再講啦。就元朗嘅事件敘述係咁多，因為時間關係，我講快啲。跟住805咧，就係呢個元朗嘅翻版。805咧就係不過咁啊，佢哋成日有陣時黑色衫啊、白色衫啊，即係嗰班暴徒咧，經常背囊有幾套衫嘅，一套黑色，一套白色，一套咧就街坊咁樣嘅。好啦，跟住805咧，荃灣斬人事件咧，應該都係721嘅延續嚟嘅。咁肯定唔啱啦，我梗係譴責佢啦。即係如果有黑社會打示威者或者示威者打嗰啲普通平民，我都要譴責嘅，梗係唔啱啦。打人就唔啱啊，唔使講啦。跟住805福建幫就係咁嘅。嗱，我知道咧喺805之前咧，有人咧就破壞過佢哋嗰啲福建幫嗰啲公司嗰啲招牌啊，喺條街嗰度啊。咁咧啲福建人好節儉噶嘛。咁咧就講到明。扯啲鄉紳搭船嚟，你夠膽嚟北角，我就毆你咁。咁北角嗱元朗嗰班咧，有部分係一啲圍村，有部分係黑社會，有部分係啲自己保護客家村啊咁嗰啲咁嘅居民、原居民幾幫人嘅。咁我唔排除元朗係真係有黑社會嘅，但係荃灣都應該可能有黑社會嘅。但係805福建幫咧。佢就應該唔係黑社會，佢大圈幫嚟嘅，即係專登喺福建坐船落嚟嘅，即係呢個係應該係大圈幫嚟嘅，唔係黑社會啊。跟住北角811嗱，北角811咧就太多啦，北角811我就唔知邊一單嘢。811即係次次都係遊行暴動，係啦，811我記得啦，着紅色衫嘅，咁喺欄杆嗰度互相打咁樣，即係叫做打架啦，簡單啲就係啊。北角好慘啊！
捉住嗰條友摳喺地嗰度，我記得啊，即係有個人俾人哋瘋狂咁樣打得好犀利。我記得嗰個811事件，即係都係好慘烈。跟住去到820啦，將軍澳斬人梗係慘啦，分分鐘死人噶嘛。即係你話喂，藍絲使錢揾人斬黃絲，或者黃絲揾人自己斬翻黃絲，或者係呢個斬人呢個人可能受到一啲經濟嘅關係，因為你哋嘅逃犯條例或者你哋抗議遊行，令到佢可能工作都冇埋，咁就一時情緒有問題就攞去斬人咁，即係咁樣都唔出奇。但係邊個可能性都好啦，都係因為呢次嘅逃犯條例，跟住去到香港獨立，引起呢個紛爭，咁多人撕裂發生嘅。跟住咧就有單嘢幾開心嘅就係咧，嗱，劉德華都係做護旗手啊！我幾驚佢跟佢契媽，佢契媽葉德嫻，你知幾得閒㗎啦，即係銀花族遊行。劉德華不滿港獨言論，退出金馬獎。嗱，我照事實講㗎咋嚇，講完啦，即係起碼劉德華都好撐中國啊咁。跟住咧就今日咧就其實好多嘢講，不過問題咧就始終係去到深夜啦。咁今日咧亦都拍咗幾條片啦，今日處理咗好多文件啦。咁聽日咧就有730不合作運動。咁喺香港嘅朋友咧，翻工真係小心啲啦。佢哋日日咁樣搞，我驚你聽日又打交，即係大家克制啲。好，今日華記深夜直擊報導完畢，多謝晒。